即係雖然咧就品類唔係好多，但係咧一蓑煙雨任平生嘅自在，個個都係大文豪，真係勁到爆炸，真係要經過五關斬六將啊，就難過而家考高考啊！而家都仲係中國書法史上嘅經典之作。經過呢個風景如畫嘅露天庭院之後呢，我哋就見到三言池啊！哇，呢個係堅嘅喎，呢個。這個魚要趁熱吃，老闆哈。OK 吓，啲上餸咁快嘅都係啲好嘅食肆嚟嘅。好，大家早晨啊！咁我哋又落去食個早餐先。咁啊，呢度啊粥粉麵啦。食碗熱辣辣一早㗎嘛，比較舒服啲。其他品種咧都幾齊全喎，就有啲菜啊、春卷啊，咁啊咖啡茶啊、牛奶啊、豆漿啊都一應俱全啊。仲有啲蛋糕啊、麵包咁樣，仲有水果。即係雖然咧就品類唔係好多，但係咧綜合起嚟咧都夠你食㗎啦。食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幾好幾好。咁啊，10零蚊加埋個早餐就唔使騰嚟騰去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就退房出發去蘇東坡紀念館。嗱，又見到呢個天鵝呢條橋啦。蘇東坡博物館。OK， 一入到博物館門口咧，我哋就見到東坡呢個雕像啊。咁我哋睇到佢左手啊拎住支拐杖，右手就好自然咁放開啊。咁啊，成個姿態咧都非常之灑脫，望多兩眼真係可以感受到嗰份一蓑煙雨任平生嘅自在。跟住我哋鏡頭轉翻過嚟咧，呢度就係三蘇祠啦。蘇東坡、佢老豆蘇洵，仲有佢細佬蘇轍，一門三父子，個個都係大文豪，真係勁到爆炸。企喺呢度咧，望住周圍嘅環境，想象下當年佢哋三個人一齊喺度吟詩作對、談古論今嘅畫面咧，都幾熱鬧。東坡喺佢老豆嘅教導之下咧，先至有咁高嘅文學成就。行到呢度，除咗欣賞建築之外咧，更多係感受佢哋父子情、兄弟情同埋呢種文學傳承嘅力量，真係令人感動啊！嗱，我哋而家睇到呢個咁精妙嘅模型咧，就係講緊古代嘅科舉制度啦。大家知唔知道東坡當年咧係點樣出身嘅咧？佢21歲就同老豆、細佬三個人一齊赴京應考，一舉成名啊！仲俾當時嘅主考官歐陽修咧點名讚賞，威到盡。咁呢個展廳就係展示翻當年嘅試卷啊、放榜文書啊咁，仲有唔同朝代嘅考試規則。睇完我哋就明白啦，原來古代要做官咧，真係要經過五關斬六將啊，就難過而家考高考啊。咁啊，蘇東坡真係可以喺咁激烈嘅競爭之中咧，就脫穎而出，就真係天才加努力啊！唔怪得後人都咁多 fans 敬重佢啦。跟住我哋睇呢個展廳，係講東坡作為宋朝4大書法家嘅地位。大家知唔知作為宋4大家嘅書法呢？東坡咧就係排頭位啊！佢嘅書法唔係嗰種死板嘅工整，而係有種獨特嘅個人風格，筆墨之間咧就充滿咗感情同埋氣勢。最出名嗰幅《寒食帖》，到而家都仲係中國書法史上嘅經典之作。有人仲話係天下第3行書添。佢寫字講求係我書意造本無法，即係話唔跟死規矩，最緊要有自己嘅 style。望住佢嘅真跡咧，我就會發現每個字咧都好似有生命咁。難怪千年之後仲有咁多人臨摹同學習啦，真係佩服啦！經過呢個風景如畫嘅露天庭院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到三言池啊！呢個三言池供奉係邊三言呢？就係蘇東坡本人、葛洪同埋陶淵明啊。三位咧都係同嶺南好有淵源。點解會擺埋一齊呢？因為東坡咧就最崇拜呢兩位，佢敬仰葛洪嘅修道人生，又嚮往陶淵明歸隱田園嘅瀟灑。呢個配搭咧，完全係佢內心嘅寫照啊！咁企喺度望住呢三位先賢嘅雕像，你就會發現呢度唔單止係間祠堂，更係一個了解蘇東坡內心世界嘅地方。
鏡頭一轉呢，我哋就嚟到東坡書院啦。東坡書院以前其實就係東坡自己出錢起嘅屋企啦。佢走咗之後呢，惠州市民就將佢間屋就改做祠堂嚟紀念佢嘅。到咗元朝至正6年，即係1346年呢，官方就將祠堂擴建，正式立咗做東坡書院。係啊。OK 咧，咁我哋鏡頭就轉到呢個書法長廊啊。喺呢度展出嘅咧，就全部都係蘇東坡嘅經典法帖模本啊，包括佢最出名嘅寒食帖。咁我哋睇下啲字咧，就時而厚重，時而輕盈，完全係佢當下心情嘅寫照啊。佢寫字講求我書意，造本無法，就唔會死跟規矩，最緊要係有靈魂。慢慢行，慢慢睇咧，我哋係感受到佢筆墨之間嗰種灑脫同不羈，就好值得細味嘅。好啦，行完一圈之後，簡單總結下呢個蘇東坡紀念館，由門口嗰尊瀟灑嘅蘇東坡像開始咧，帶我哋睇過佢嘅真跡墨寶，認識咗佢一門三父子嘅文學傳承。了解咗科舉制度點樣造就佢嘅仕途，仲有佢喺西湖嘅疏水利嘅功績，再入去咧就欣賞埋佢同宋四大家嘅書法藝術，懷緬咗三言詞入邊嘅東坡、葛洪、陶淵明嘅精神共鳴，仲有就係東坡書院嘅祭祀傳統，同埋佢書法長廊嘅字帖盛宴啊！咁啊，成個館行完之後呢，就真係好似穿越咗900年嘅時空咁啊！由佢嘅童年就睇到晚年，由文學、書法、水利、哲學，全方位咁感受呢一位千古全才嘅傳奇一生啊！真係好值得嚟打下卡，咁啊真心推介。即係若果係對歷史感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就唔好錯過呢個東坡博物館啦！呢個咁搞笑嘅，有個臨記喺度扮蘇東坡，德有鄰堂，呢邊有古井，東坡井，哇！呢個係堅嘅喎，呢個。該井為宋代圓形井，深14米，青磚砌成。北宋大文豪蘇東坡譽為重要遺址啊！呢個真係真跡嘅。好啦，我哋參觀完呢個東坡紀念四館，公里後左轉。而家就去食飯啊！揾咗間鴨嘴魚食啊！咁啊都係客家嘢嚟嘅。好，今日我哋中午飯就嚟到呢個四季漁歌。仲有個小朋友玩嘅地方，可以企上去，一陣可以帶弟弟豬嚟。OK， 坐低咗啦。四季漁歌食鴨嘴魚啊！呢間好睇住。這個魚要趁熱吃，老闆哈。OK 嚇，夠晒快手，新鮮滾熱辣。幾碗飯呢？點啊？啱唔啱你口味？哦，知啦。我哋嗌咗個剁椒味，要趁熱食喎。蓮藕湯，我哋小鮮風最愛。上菜好快喎，上齊喎竟然，真係10分鐘有多。啲上餸咁快嘅都係啲好嘅食肆嚟嘅，證明係啊個廚房嘅承載能力夠勁。個鴨嘴軟腍嘅真係，跟住剁椒咧又冇乜剁椒味，又係得個鹹鹹哋味，估計可能豉汁蒸會好食啲。今日個豬油渣菜心最好食。呢間嘢相當誇張嘅。又有兒童樂園，中間就養住晒啲鴨嘴魚，專門就係食鴨嘴魚嘅客家丸子嘅，好鬼大間，誇張。環境就夠晒 OK 嘅，
即係普普通通咁咩？反正就好啦。我哋食完飯啊，埋單192蚊，4個餸。OK 啦，歡樂嘅時間啊，真係過得特別快啊！今次嚟惠州2日1夜咧，收穫都非常之豐富啊！包括去咗惠州西湖啦，行咗水東街啦，咁啊，仲有呢個咁有意義嘅東坡祠啦，咁真係好開心。希望下一次咧，我哋又再去一個新地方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今集嘅時間差唔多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集見。拜拜。